點解上帝仲會俾我經歷網絡霸凌呢件事情？我覺得人生係好似冇咗希望咁樣。我童年嘅我父親教育方式，佢對我成個人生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影響。咁我父親就好細個就經常性用打嘅方式去教育我。咁呢樣嘢讓我學識咗，原來我可以用我嘅暴力去獲得我想要嘅嘢。呢個係我成長嘅背景，我家庭嘅方式係咁樣去用身體去咁教育我。我覺得冇問題啊，甚至乎有時我會覺得自己我能夠用暴力去強迫人哋去跟從我嘅時候，係一個好威風嘅事情。但係如果你問我而家回想起過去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內心係孤獨嘅。除咗用暴力去令到人哋聽我講嘢，除咗用暴力同人建立關係之外，我係唔識得用其他嘅方式去同人建立關係啦。同埋之所以我經常用暴力去解決問題，其實係因為我好渴望獲得人哋嘅肯定，獲得人哋嘅認同。當第一次踏入教會，你會見到一種你從來冇經歷過嘅溫暖同埋愛，係一個好奇妙嘅經歷。我覺得因為被福音所感染嘅愛呢，係你喺教會以外係感受唔到嘅。我覺得弟兄姊妹嘅愛係一種無可取替嘅愛啦，係一種你雖然冇血緣嘅關係，但係同時你會感受到人哋對你有一個好真誠嘅關心。所以當我第一次嚟到美國接觸咗教會嘅時候，令我感覺到好溫暖，令我感覺到好開心。所以冇幾耐我就長期一直都留咗喺教會啦。我好記得我18歲嚟到教會嘅時候，其實我有一張相，但係我而家唔見咗啦。嗰張相咧就係我係成個殺人犯咁樣嘅，我影相係唔笑嘅，甚至乎我自己而家都想像唔到我成咁嘅樣。因為而家我認識咗耶穌之後，我覺得當我可以跟從上帝嘅時候，我人生係充滿喜樂咯。咁所以你問我信耶穌前、信耶穌後嗰個變化其實係差好遠。上帝會一種喜樂喺你嘅心入邊，而呢種喜樂係你喺世俗係揾唔到嘅，係你信耶穌之前係冇嘅。我諗緊我已經係一個基督徒啦。點解上帝仲會俾我經歷網絡霸凌呢件事情？我唔係相信上帝嘅咩？呢個上帝唔係愛我嘅咩？呢個上帝唔係全能嘅咩？點解我經歷呢啲事情嘅時候，甚至乎上帝係冇幫我去出聲，甚至乎呢樣嘢影響到我身邊嘅朋友都覺得一定係你有問題，一定係佢唔願意去相信我，咁令到我當時都失去咗好多朋友。咁所以呢樣嘢係令到我好大嘅打擊咯。當時我有諗過好多負面嘅情緒啦，咁甚至乎我去到一個焦慮同抑鬱嘅程度啦。咁我當時有一段好長嘅時間，我係每日瞓唔超過3個鐘頭嘅。咁天未光未夠5點鐘，我係起咗身嘅啦已經，因為成個人處於一個焦慮嘅狀態，係夜晚凌晨2點之前我都唔會瞓得着。每朝我係驚醒嘅，每朝都係飆冷汗嘅。本來我就唔知道人生方向係咩啦，咁我已經係可能有少少自卑啦呢樣嘢。咁我讀書成績又唔係特別好啦，比較困難嘅生活當中，點解上帝你好似仲要允許撒旦去攻擊我，再踩到我一腳？到底上帝你想我點樣去生活喺呢個世界上？我覺得人生係好似冇咗希望咁樣，甚至乎我唔係單單懷疑佢存唔存在。我係覺得就算上帝存在，你俾我經歷過呢啲咁慘嘅苦難，我都唔覺得你真係愛我。咁嗰日我就禱告同上帝講話，今日我係會最後一日返教會，只要我踏出咗教會門口，我永永遠遠都唔會再踏入教會一步。咁但係奇蹟嘅就係當我真係嗰一日準備離開教會門口嘅時候，有幾個嘅弟兄姊妹啦，真係捉住我啦。咁佢就同我講，佢又為咗佢過去一齊去幫助網絡霸凌嘅我去道歉，因為佢哋喺呢幾年佢哋再睇清楚，其實原來我唔係咁嘅人嚟嘅。咁嗰陣時候我開始就喊啊，真係喊咗出嚟，因為原來上帝佢一早為我伸張咗公義，佢一早去話咗俾人知道，呢樣嘢係我睇唔到。
直到當我臨去離開門口嘅時候，我發現原來上帝嘅公義從來都冇離開過，上帝嘅愛從來都冇離開過。咁其實嗰段嘅經歷讓我開始再反思嗰幾年發生嘅事，同埋我成個人嘅人生。雖然我係受到網絡霸凌，咁但係其實以前原來我都係有霸凌人嗰個人。咁今日我受到個傷害，其實呢樣嘢係 remind 俾我知道，其實我都係一個罪人。過去我去拒絕上帝，我覺得上帝唔公義，我覺得上帝唔愛我。但係其實會唔會我自己都有一定嘅罪呢？其實我覺得有個經文好用嘅，就係哥林多後書12章9節，呢個亦都係我自己一個嘅好重要嘅呼召經文啦。就係保羅話：他對我說：我的恩典夠量，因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軟弱上顯得完全。保羅嘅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呢？就係原來上帝佢係會呼召，同埋佢係特別關顧嗰啲你睇得到自己軟弱嘅人。其實過去我一路都睇唔到自己嘅罪。雖然我返咗教會一段好長嘅時間，認識咗福音，但係嗰段經歷讓我重新明白到一件事，就係原來我過去認識嘅福音停留咗喺頭腦上面嘅一個嘅認知上。原來一個認識福音嘅人咧，佢一定會同時睇得到自己嘅罪，因為神嗰個嘅福音佢係為人嘅罪而釘上十字架啊嘛。如果人唔認識自己嘅罪，其實都唔會真正認識到十架。呢樣嘢係分割唔開嘅。你問我點樣去能夠饒恕到嗰啲曾經傷害我嘅人，就係其實我係看得到福音，亦都同時看得到自己嘅罪。當我越係認識福音，就越係認識自己嘅罪。突然間我就開始發覺，其實要饒恕身邊嘅人唔係真係咁困難。咁我覺得第一步其實都係首先我哋要將我哋自己生命去交託俾上帝。好多時候我哋好難去做到聖經嘅要求，或者好難去跟隨上帝啦。第一就係我哋連嘗試都唔敢去嘗試啦。第二就係我哋即使嘗試，我哋都係好輕輕咁試，唔願意去投入。咁我覺得可以用一個比喻嘅，就係譬如我哋去做健身咁樣啦。你去試一次，你好難會見到個果效。咁你幾時先會見到個果效呢？就係你投入同埋一個長期嘅嘗試，你就會發覺上帝嘅愛、上帝嘅恩典其實一路都喺度，同埋聖經嘅教導其實一路都係真。咁我喺香港出生嘅，咁我哋香港嘅教育制度就係你每一個學生咧都有一個排名嘅。咁我個排名咧，我係尾2個名，我唔係最後1名。咁我好記得當時嗰個老師就同我家長講啦。就係你知唔知點解你個仔唔係最後1名啊？因為最後1名你學校都冇返。嚟到美國啦，都係唔中意讀書啦，咁英文仲係差中之差啦。咁但係直到30歲嘅時候，上帝俾我一個呼召，佢希望我讀神學。嗰陣時候我就覺得呢件係一件好可笑嘅事情。你點可以要求一個唔中意讀書嘅人要去讀一個嘅碩士嘅學位呢？當時我嘅反應係拒絕嘅。我話我從來都冇諗過要做牧師，亦更加唔會想讀神學啦。但係呢個嘅説話一路喺我腦裏邊1個月，不停咁樣喺我腦裏邊去問我呢個問題。於是我就開始回應上帝嘅呼召啦。咁我就30歲開始，我就同上帝講，我要去讀一個嘅 major 係需要睇書嘅，因為我係唔中意睇書，亦都唔識英文。但係我要去讀一個 major 係要睇書同埋需要用英文嘅，咁呢個就係我嘅 psychology 嘅 degree 啦。高中嘅時候咧，我係經常性作弊嘅，即係我會睇隔離嘅答案啊。咁但係因為今次我讀大學嘅時候係回應上帝嘅呼召咧，我就覺得我唔可以再靠作弊去獲得我嘅成績。但係我冇諗過嘅就係，當我去回應上帝嘅時候，上帝真係賜我一個嘅智慧啦。而我當時我個 GPA 係超過3嘅。當然對好多人嚟講，超過3呢個唔係一個咩特別嘅成績，但係我嘅人生係從來未超過3嘅。咁所以對我嚟講，我係好驚訝嘅一件事情。咁跟住我就去到順利去到神學院啦，就好順利咁畢業啦。咁一切都係上帝嘅恩典啦。咁我個家庭同埋我個婚姻咧，經歷咗一啲嘅事情啦。咁我覺得最大嘅看見應該就係我太太啦。佢由我讀神學院之前一個冇人生方向，我已經係同我喺埋一齊。
看到先生他从低谷走到现在当中那个生命改变，我最大的感受就是觉得上帝的恩典很够，我们人愿意去顺服去经历上帝的时候，上帝真的是会把我们从低谷當中拉起來。因為我嗰個英文嗰個底比較差啦，咁我對聖經嘅知識亦都唔係特別高啦。我嗰時係每朝起身咧，我就開始讀書，讀到我夜晚瞓覺，差唔多將本英文書翻譯到中文書㗎啦，已經係。直到甚至乎我結婚前一晚咧，我都仲係打開咁本書喺度讀緊。呢段嘅關係當中，其實我哋係一路都係經歷緊上帝嘅恩典。由相識到而家，我諗有8年到10年啦，相識到而家。咁但係感恩嘅地方就係我哋從來未嗌過交嘅。我覺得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都明白到一件事情啊，就係我同佢都係一個唔完美嘅罪人啦。同埋我哋呢個屋企嘅主人唔係我，呢個屋企嘅主人亦都唔係我太太，而係上帝啦。咁所以我哋就算我哋有意見不一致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藉着上帝嘅恩典，我哋可以去有商有量。佢嘅福音喺我哋嘅家庭當中成為咗一個嘅中心，而上帝佢自己亦都係我哋家庭嘅中心，讓我哋有一個相對係比較和諧嘅家庭啦。我今日之所以能夠可以成為一個牧師，可以有一個好嘅家庭，唔係因為我有幾努力，而係單單因為上帝嘅福音，因為上帝嘅愛，因為其實一切嘅恩典都係在於福音。當我哋願意去投入我哋自己，去交俾上帝，去依靠上帝嘅時候，上帝就可以幫我哋解決問題。上帝永遠都為一個出路去帶領我哋同幫助我哋。今日我哋需要做嘅就係回應上帝嘅愛，依靠上帝。